各位早晨啊，各位，呢個咪佢攞咗包過嚟啊！嗱，攞過去，攞過去。好使啊！呢個你就放心用，放心拆啦。鋼絲球拆唔到嘅，呢啲都可以拆到。早晨啊，梅花姐，呢個你就放心用，放心拆噶。我要唔要剪咗佢啊？剪咁大塊得啦，係咪？嗱，掃嗰度就得噶啦。兔仔，唉，啱先又講錯嘢啊，又俾佢拖走我一次啊，車仔都俾佢拖走咗啊！突然間唔見咗我係咪啊？係啊，嗰個車仔都唔見咗啊！呢排都唔知做乜鬼，佢話我注意唔，佢識別唔到啊，唔係話注意啊！嗰啲阿姨同我講買5蚊雞。因為佢線上係9蚊9包郵噶嘛，咁佢買5蚊雞，我話唔得，我話冇5蚊雞噶咁樣，佢就識別到我賣5蚊雞，你死唔死啊？係啊，佢話我弄虛作假添嘛，係真係煩死人。突然間就有幾個阿姨同我講嘛，佢話要5蚊啊，要5蚊啊咁樣。我都冇出聲，我話冇噶，咁樣都話唔得。其實我一直都係咁賣噶，唔知點講啊，我都係啊，唔知點講啊。今朝早可能唔知道抽喺邊條筋，上咗幾百人啊嘛，上到人多嗰陣時，後尾過咗有好耐下，跌翻落100零人，我仲以為跌咗100零人噶啦，我仲以為佢做乜嘢咯。攞翻去賣，攞翻去賣。百潔布阿姨好好洗過呢個百潔布，襟擦又好擦過。刀雞湯啊，瘦肉湯啊，豬骨湯啊。10蚊一條啊，呢個10蚊一條。呢個百潔布嚟噶，擦鑊頭洗煲噶。1354又開工嘛，1354。攞翻嚟妹，攞翻嚟。個撈佬捉人噶，翻嚟，快攞翻去，快啲啊，走翻去哦。係啊，一個講錯嘢就限流噶啦，你點樣死播難播，你都播唔起噶啦。冇辦法啊，百潔布阿姨，襟洗又好洗過，擦煲洗煲搞衛生喎，好好洗噶姨。嗱，買5蚊我剪俾你啊，係啊，阿姨執走佢啦，係啊，執走佢，等佢哭我，係啊，愛馬我就帶佢走啦，愛馬，早晨啊，星哥哥，係啊，就係講錯咗嘢啊，講錯咗嘢，突然間唔見咗我係嘛，1354，車仔都唔見咗啦，又啊。切咗幾嚿係咪？再望牛燈啊，望牛燈啊！切咁低嚿嘛，買10蚊雞啊！我俾個橙仔你啦，好嘛？得嘛，阿姨？好好洗過呢個，好好洗過，未用過就問呢個阿姨，阿姨有用過噶？唔好咁多吓。擦鑊頭未用過就問呢個阿姨，好好洗過。識得聽東莞話嘛，係嘛？好好洗個，乜嘢積都擦到個。行路過嚟噶，係咪啊？1354，襟擦又好擦過呢個鋼絲球，擦唔到，通通可以擦到噶。星哥哥開工嘛，星哥哥，潛水過嚟噶。
我難怪啱先我都冇注意睇，可能啱先人多嗰陣時冇好意思啊，1354。我話難怪你又知道我飲茶㗎吓，好擦㗎係，真係好擦㗎，快啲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㗎，你睇到我剪咁多，你知道咯。你睇到我都賣晒啦，仲有一啲仔，爆鬼咩？全姐呢排都日日飲茶，又要過幾日㗎啦。啱先唔知道。今朝早唔知道做乜嘢，突然間上咗幾百人咁閪多，上咗幾百人，跟住咧就佢又話我乜嘢啊？又話我龍虛作假啊！佢話我線下賣5蚊，線上賣10蚊啊！佢話我，其實我就冇，其實咧就係、阿姨買啲百潔布啦。人哋問我5蚊雞，我都未賣啦。我今朝都，走，冇搞啦，冇搞啊！阿姨好好使喎，呢個百潔布，你睇下我呢個馬騮係嘛？啱啱上線，你哋係啊。其實我都冇講錯乜嘢㗎，勝哥哥，我就講話多謝晒阿叻哥，我就係講話5蚊雞冇㗎，冇5蚊㗎咁樣。我啱啱睇咗嗰個視頻。佢又話我龍虛作假線上嘅停咗我好耐下啦。今朝早1354潛水喺我直播間，冇人投訴，冇人投訴。豆爸爸佢話我線下賣5蚊，線上9.9咁樣。其實咧我就已經好注意噶啦。人哋問我就伸5個手指，我係冇講噶，知道嘛？我點鬼知道佢又話我？有個阿姨佢問我嘛，佢話5蚊賣唔賣啊？咁樣我話冇5蚊噶，咁樣就講話冇5蚊噶。佢又話我龍虛作假。之前有段時間咧就日日穩穩陣有1000幾人嗰時咧。講真啦，嗰陣時就日日都有人投訴嘅，嗰時冇帶貨，反而成日都俾人投訴，嗰啲人生紅眼病咯，就係咁樣，佢投咪投咯，係咪啊？嗰陣時喺度吹水傾偈嗰陣時啊，帶咗貨之後都人氣好低啦，喂，我靠！快脆你爸爸度啊！百潔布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好好洗過呢個，襟擦又好擦過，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、玻璃啊，襟洗又好洗過，洗煲擦煲搞衛生啊！今朝早我冇諗到話，我話冇5蚊㗎，咁樣都唔得。佢語音識別唔到啊！唉，唔好講啦，清風，改情感主播係咪啊？改啊！係啊，改啊！真係要改情感主播先得啊！唔想撈啦！賣龜仔賣乜龜仔啊？我龜仔都未養大，黃牛燈啊！清風未着燈牌㗎，記得幫我着個燈牌啊！知唔知啊？幫我着個燈牌啊！各位老細，嚟冇踢啦，老細。嗱，你去爸爸嗰度，你都1年冇去市場，你使咩去市場啊？冇使去市場噶啦，你去沙田做乜嘢啊？冇去沙田啊！聽日我踎喺增城啊！我沙田喺邊度啊？深圳啊？喺邊度啊？係啊，出嚟擺攤，搵唔搵到錢都另外一回事啊！就係中意人哋叫我一聲靚女，中意人哋叫我一聲老闆娘㗎咋？良田冇去良田啊！
琴日就去咗良田。啊，冇啦冇啦，車仔都冇見咗啦。啊，百潔布阿姨，好好用過呢個百潔布，唔好搞唔好搞，你唔好搞。擦鑊啊，洗煲啊，你去嗰度坐住。你睇我呢個老細，石灘仲係鮮豬，我呢度係黃牛墩啊，東莞呢邊嘅，東莞呢邊啊。等我第日改咗情感主播先幫你揾下。啊，而家仲未轉啊，係等我慢慢轉啊。話聽日係咪？都話住個車仔冇咗，往時風。過2日得唔得啊？過幾日得唔得啊？啊，過幾日先啦。都係個車仔都俾佢，我都飲咗茶啦，仲有車仔咩？啱今朝早唔知道抽起邊條筋，上咗咁多人。買百潔布啦姨，好好擦，襟擦又好擦過，洗煲擦煲搞衛生啊！跑咁遠有咩遠啊？又唔使行路開車噶。襟擦又好擦過，洗煲擦煲搞衛生啊！啊，阿光明正大，你都唔明白廣東話嘅意思，係咪啊？呢度啊，幫我着個燈牌啊！你哋知唔知啊？阿姨買啲百潔布啊，呢個好好洗噶，鋼絲球擦唔到噶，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到噶。呢度妹妹，嗱，快執翻嚟，有冇用過啊？呢啲百潔布姨，洗煲擦煲搞衛生個。鄉下嗰啲養嗰啲雞又點一樣嘅呢？整濕衫啊，老細，收起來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呢個好好洗嘅喎，買百潔布啦，襟擦又好擦嘅，坐喺屋企賣幾好啊！啊，我都知道阿媽係女人，係嘛？我都知道阿媽係女人啊，坐喺屋企邊個嚟幫襯我啊？你唔好放落嚟，咁又俾你講啱咗，我眼又好大嘅喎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好好洗㗎呢個百潔布，擦鑊洗煲搞衛生啊，唔好搞。嗱，個老闆娘望住啦，嗱，老闆娘望住吓，嗱，老闆娘鬧㗎，冇放落呢度水。嗱，佢要丟落嗰啲水嗰度去喎。我丟落啲水度。眼大過龍係嘛？曾成佬話齋，曾成佬話齋啊，得個眼大㗎，睇唔到嘢㗎。廣西頭花寶寶去。早啊，寶貝。早晨啊，落雨，落咗一個早上雨啦。多謝晒啦，寶貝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好好擦個，又冷又落雨啊！你話有冇落雨啊？擦煲洗煲搞衛生啊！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，襟擦又好擦個，一樣噶。我呢度都係落雨。我都未賣得完啊！再望牛燈啊！日日都問我喺邊度噶，哇！日日都喺直播間噶啦，去到邊度？唔好搞！你睇下我呢個，嗱，你去檢翻個球球。
邊度有熱頭擦啊？落咁大雨你都話擦熱頭？你睇下，成日都整到啲衫頭都咁濕。未賣到幾多？仲有一捆多，差唔多2捆賣晒啦。今日都算係咁噶啦。早啊，梅四姐，今日都算係咁噶啦，落雨都賣到差唔多啦。景慧蓮好耐都冇見啦，景慧蓮最近忙咩東東啊？對於你嚟講係今日早啊，係嘛？百潔布阿姨好好擦過，我呢度今朝早6點鐘嗰陣時，369就已經出嚟講啦。擦煲啊，擦鑊頭啊，擦煲搞衛生啊，擦油漬啊，擦污漬啊，生鏽啊，發黃嘅、發黑嘅佢都可以擦過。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嘅。擦過很好擦的嘛，很好擦的啦。好用的乾絲球會掉的嘛，這個不會掉嘛。乾絲球會，你像看這些都不會掉的嘛，是不是？很好擦的嘛，擦到哪裡擺到哪裡的嘛。水洗潔精是增加它那個摩擦的，對面可能執笠的嘛。有沒有用過啊？沒用過你就買5塊錢回去用買5塊回去，很好擦的，5塊就一半嘛。369阿老細369來到佢就睇我摧殘咗好多啊！日捱夜捱，你以為唔使做啊？369佢來到佢唔俾擺出來啊嘛，人多嗰陣時咧佢就講噶啦，點會話唔關事嘅啫？一品有幾多？百潔布阿姨洗鑊頭擦鑊頭個，洗鑊擦煲搞衛生哦，油漬污漬鏽漬。景慧蓮最近忙咩東東啊？擦到嘅擦煲㗎，唔係補煲啊，補乜鬼煲啊？煲爛咗就掉咯。係洗鑊㗎，擦鑊頭㗎。擦油漬、擦污漬啊，擦瓷片、擦玻璃啊，襟擦又好擦過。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都可以擦㗎，襟擦又好擦過。睇到嘛？擦你單車嘅鏽跡都可以擦到，真係個擦你單車嘅鏽跡啊！好好用㗎，叔有冇用過？未用過就買啲返去用下。襟擦又好擦㗎，油煙機啊、灶頭啊、發黃嘅、發黑嘅佢都可以擦。這個10塊錢一條啊！走開妹妹，10蚊一條，你買半條就5蚊雞。買半條就5蚊雞，咁樣就5蚊雞，好用嘅鋼絲球，你擦你嗰啲單車嘅鏽跡我都可以擦到。呢啲咁嘅鏽跡啊，你扶穩啦，睇到未？單車我都幫你擦到白雪雪到啊，叔，係嘛？係咪擦得好靚啊？擦到粒粒靚啊！我都冇喺龍門，我在增城啫嘛。係百潔布，你睇下叔嗰台單車，擦到粒粒靚，真係擦到粒粒靚個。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，通通都可以擦到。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，擦到邊度抹到邊度嘅，睇到未？你開個煲出來啊嘛，開個煲出來我幫你擦。你唔相信你就攞個煲出來就最簡單噶啦。百潔布有好多種噶，你知道嘛？呢啲又厚又實淨噶。
如果唔好拆嘅，我咁多我會賣晒你啊！真係開玩笑啊！姨，雞湯下、瘦肉湯下、豬骨湯下，襟拆又好拆個，買啲翻去用，咁啊肯定要俾啲㗎，係咪？洗潔精啊，增加佢個摩擦，唔通你屋企冇洗潔精咩？你冇洗潔精你就用水咯，濕水就可以㗎啦。宏亨，我唔去宏亨啊，係啊，冇去宏亨，有位置就去，冇位置就唔去。擦煲洗煲，搞衛生啊姨。記住記住記住哦，冇跌啊，跌到啊，10蚊一條，10蚊雞10蚊雞，係。鋼絲球拆唔到嘅，呢啲都可以拆到㗎姨，拆和洗煲搞衛生啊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阿姨擦得好正噶呢啲啊，有冇用過？嗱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啊，睇到嘛？嗱，睇死嘛？咁樣坐住就得噶啦，呢度咁樣坐住。嗱，你咁樣坐住。好用過，有冇用過啊？啊，得意，叫你捱夜嗰陣時就冇得意噶啦，已經。咪係嘛？你睇到佢係得意咯，你睇下。嗰啲5蚊雞，啊5蚊雞，好好使噶，你未用過就問呢啲阿姨啦，好好使個，人哋用過噶。等間就跌交個老細，你睇住，二胎，呢度5蚊，好使。嗱，你去嗰度，擦煲啊，擦和頭啊，嗱5蚊，嗱你攞個袋去俾爸爸啊，攞個袋去俾佢。發爛渣，啊執翻嚟，嗰啲5蚊雞，嗱阿姨檢埋佢，檢埋呢個翻去，係，冇錯，係你都睇少呢個5蚊雞啦，有排你擦，你未用過，你問下呢啲靚姨，用過嗰啲靚姨，你講好用噶，你冇講話平貴，唔好用噶，我送俾你有冇用？嗰啲係攞嚟洗碗嘅，專門洗碗，係冇黐油個。嗰啲5蚊一米，啊，係啊。嗰啲10蚊雞，係10蚊一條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呢個好好用㗎，又冇黐油個。你冇走下嗱，喂！你坐住呢度，坐住。10蚊雞，冇去。剪一半係咪好？夠噶，你放心啦，冇得呃你一啲個，呃都冇用啊，係咪？唉，呃你一啲啊，真係吊頸都冇力個。嗰啲10蚊一條，10蚊一條，你要10蚊就俾多啲你啦，你用過啊，俾10蚊雞，俾多啲你。這個抹布很好擦，這個擦包啊，我擦給你看啊，嗱，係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個，好用過乾絲球啊，靚姐，真的好用過乾絲球，謝謝啊，這個5塊錢一米啊，5蚊一米啊，
保證你出錢。嚟，呢個咪食糊呢個，係冇錯，係擦啊，唔係磨啊，咦係啊，阿姨啊，講得誇張用磨嘅咩？擦啊得噶啦，啊廣西道花果下西大道乜嘢？剪多塊啊，買條10蚊雞剪多塊，買咪快啊！剪多塊，有冇人捉？抵到爛咯，落雨咯，我都想快啲賣晒走人咯。啲白㗎，我剪晒佢，剪埋佢嘛。買10蚊雞就俾，得5蚊雞，俾。冇喎，雞個煲出嚟，我幫你拆啦。唉，嗱，任你食，嗰啲嘢又係我噶，啊，任你食，食得嘅任你食。啊，呢啲乞衣生意嚟噶，你5蚊雞，你叫我點俾多啊？你買10蚊雞，我就俾多啲，你冇所謂啊，係嘛？咦，要10蚊雞啦，我俾嗱。呢隻8蚊一兩。好好用噶嗱，係講咗俾就俾噶啦，係咪？價錢都3萬，等你商價5人親嘅啦咪，拉啲去口管嗰啲仲人價咪，呢啲將埋啲一齊，大嘅推盤，呢個盤好好使，真係好好使。中青三蚊啊！這個5塊錢一米。不同我中青啊，3蚊最好貴。哎，啲手巾仔都冇佢咁好使喎，姨真係喎，你又放心用，放心擦。這個很好擦的，有沒有用過？沒用過就問一下這個阿姨啊，啊，問問她，真的很好擦過。這個很好擦，擦包啊，她用過了，你沒用過就問一下她，用過都知道噶啦。唉，冇笑我啦，二哥係嘛？煲雞湯啊，瘦肉湯啊，骨湯啊。掉都冇勇氣啊！這個擦包啊，擦包啊，擦得很乾淨的啦。10塊錢一條嘛。啊，這樣一條嘛，10塊錢，很好擦的。乾絲球擦不到的，這些都能擦的啦。你看我都賣完了，這還有一點點，就只有。你以為啊，講一下就沒有的啦？現在都差不多10點鐘啦。今天下雨，如果不是下雨的話，我早就賣完了。下那麼大的雨。是啊，我以為今日冇落雨個，點知道今日又落雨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中意擦乜嘢就擦乜嘢，中國夢啊，攞翻去俾個老虎乸擦就係噶啦。係啊，攞翻去俾你媽媽擦。啊，這個沒有手啊，我剪多一張給你了。擦得很乾淨啊，很好擦噶啦，珍珠都沒那麼真。不相信你拿那個包出來，我幫你擦。啊，拿俾個搶過你，買條10蚊雞嘅俾多塊俾你。你擦不，哎呀，你拿個包出來，我幫你擦啦，最簡單的啦。你攞個包出來，我幫你擦，你拿出來啦。給水，放洗潔精，係，擦得好長噶，擦呢啲嗱，擦到邊度白到邊度個。嗱，看這些，擦得很白的，又不會傷手，又不會傷刀的嘛。有落雨啊，呢邊有落雨啊，冷到媽都唔認得啊。細蚊仔喺旁邊啊，個細蚊仔啊，係啊，細蚊仔喺旁邊啊。這個你就放心用，美女，很好用的，乾絲球擦不到啊，這些都能擦的啦。唔甩色唔甩毛啊，唔甩色唔甩毛個啊，10蚊一條，10蚊一條，係10蚊一條，好好擦個，接埋佢係咪？要不要剪呢？剪得一個一個哈，這個你用普通剪刀都可以剪的啦。係。
好用個鋼絲球噶耶，呢個你又放心用，放心拆。係啦，係啲10蚊一兩都睇。啊？呢啲冇甩毛嘅，點會甩毛啊？唔甩毛唔甩色個，即個要不要錢？嗰隻狗仔，你喺番禺邊度啊？煲雞湯啊，瘦肉湯啊，豬骨湯啊。你喺番禺邊度啊？冷啊！攞條係咪？好，好好拆，唔使錢係咪？唔使錢幫你接埋佢。唉，你中意剪幾多就剪幾多得噶咯。賣晒好收工啊！見得到，有幾多就有幾多。襟擦又好擦個姨，擦煲洗煲搞衛生個。問你喺番禺邊度，你又唔講下，試試下。襟擦又好擦個。我個狗仔都怕冷㗎，你以為佢就唔怕冷？着咗4件衫㗎，神英。我嗰隻細嗰個喎，我先着2件啫。咁肯定自己帶㗎啦，唔自己帶邊個帶啊？早晨啊，唔勤力啲唔好飯開啦，啊手停口停㗎啦。煲雞湯啊，瘦肉湯啊，豬骨湯啊。百潔布阿姨，買啲百潔布啦，好好洗嘅呢個百潔布，擦煲洗煲搞衛生啊！加油係咪？線下仲有少少未賣晒，阿勝哥哥，今日都算係咁噶啦，落雨，係啊，今朝早我仲以為蝕本噶啦，好彩啊！早晨啊，福，線下賣得就唔理佢咁啊，唔理佢咁多噶啦，線下賣得就擦煲啊，係。啱啱起床係嘛？咁啊肯定要噶啦，老細。啊，你以為唔使租金嘅咩？擦煲洗煲阿姨有冇用過啊？呢個好好擦。嗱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個。俾水俾洗潔精，擦到邊度白到邊度。嗱，擦到邊度白到邊度個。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、玻璃啊。嗱，睇得未？阿老細，你又想啊？固定個10蚊一條，10蚊一條啊！有排你擦年頭擦到年底擦，阿姨嗰啲單車都擦到。你未用過嘅，你擔憂你就買5蚊。嗱，攞俾個婆婆睇睇，啊，攞個俾個婆婆睇睇吓，啊，濕咗水佢都係硬㗎，越硬越好擦。鋼絲球擦唔到呢啲，通通都可以擦。嗰啲大水缸啊、大鑊頭啊，佢好好擦㗎，又厚又實淨，冇起毛，冇甩毛，啊，冇甩色個。乜嘢？呢隻10蚊雞，10蚊雞，嗱10蚊雞，啊你買10蚊雞，我俾多塊，早收工。嗱，咁你買5蚊啦，咁啊。啊！你買10蚊雞，我俾多啲你。啊，5蚊雞。講好用㗎姨，嗱，呢度啊，呢度1蚊雞你愛嘛？啊，差唔到嘅你1蚊雞你都唔會要啩？肯定係講好用㗎啦，阿姨，你又真係，你唔好用㗎，你1蚊雞你都唔要，你都自己都啲揈頭咯。講好使㗎，冇係講平貴㗎，你知嘛，阿姨？經濟實惠又好用。吓？你係未用過，你擔憂你就買5蚊。我相信你下次揾你都翻嚟揾我嘅，真係噶！我相信你下次會翻嚟揾，唔係講假嘅喎，冇講假喎。妹過嚟，妹過嚟，妹過嚟，妹過嚟。嗱，有嘢食，過嚟。嚟，翻嚟。過來，有嘢食，過來。
冇計喺路邊。多謝晒阿平，多謝晒。啊，你啦，百潔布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呢個好好洗嘅喎。係啊，擦鑊頭洗煲啊，擦鑊洗煲搞衛生啊。嗱，你話瘦，我係有百幾斤，我都有100幾斤，108斤，係嘛？咁點先為止唔瘦啊？幸福每一天啊！啊，你放喺度啦，我等陣間我先拆啦。係啊，我等間我都要。你扯就扯咯，我呢啲煲我都未拆完喎。啊，你放喺度先啦。啊，你放喺度先啦。咩啊？我得閒我拆晒人哋嗰啲，我先幫你拆。都有個先來後到噶嘛，係咪？一係咪買翻去拆咯？買翻你可唔可以拆？好拆噶。拆啲都幫我睇過。拆啲俾你睇過係咪？好，又拆啲俾你睇過。103斤就大肥婆啦，閪佬。103斤我又唔要103斤咁肥喎。嚇？拆得好乾淨噶，10蚊雞。嗱，睇得未？呢個煲就係阿姨攞出嚟個，唔係我個。切多下，你去唔去？嚟，呢個煲係你攞出嚟個，又唔係我攞。你拆煲咧，你就冇咁樣拆，你要豎住嚟拆。你冇喐來喐去先啦。嗱，睇得未？個煲又係你個，又唔係我個。入邊側邊都可以拆個。你最好就再俾啲洗潔精，俾啲洗潔精啊。嗱。睇得未？洗潔精增加佢嘅摩擦噶。如果排你同我扯啊，我上海人嚟嘅。嚇？乜嘢啊？反正你放喺度先啦。我拆埋呢個煲，佢攞出來先噶。呢個煲啊，係。你唔好推電視啊！推收雞啊！我扯啊，快扯啊！乜嘢啊？你放心啦，人你冇催我啦，姨等我俾我唞唞啦。係啊，老戚啊，我係咪叫陳慧？我係姓陳，但係咧我就唔係陳慧，知道嗎？知冇知道？乜嘢啊？2個，仲有2個嚟。啊？嗱，你冇識吹噶啦，姨。乜嘢東東啊？番禺石基係咪啊？要開，咁我都冇上班啊嘛，阿平冇上班就要擺攤噶啦，係咪？擺攤就自由啲啊嘛。佢老實啲坐喺度仲好啲。你冇睇到我啊？如果佢唔老實啲坐喺度嘅咧，我就要跑去追佢啊！你知嘛？久不久時，我喺度播下，你又唔見到我係嘛？我肯定係走去嗰邊去抱細路哥噶啦。阿姨買啲洗碗布啊，呢個好好洗個，擦鑊洗煲搞衛生啊！擦呢啲啊，洗煲擦煲搞衛生啊，擦呢啲啊，濕啲仔水擦得好乾淨個，襟擦又好擦個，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個。我識得做飛機啊！識得開船，識得開飛機啊！只不過我冇實力買啫嘛，係嘛？有實力買我就開俾你哋睇下。阿
阿姨，百潔布呢個百潔布好好洗，擦煲洗煲搞衞生㗎，擦油漬、擦污漬、擦瓷片、擦玻璃啊，金擦又好擦個。黃西無花果下生晒無花果。鋼絲球擦唔到㗎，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到㗎，阿姨。雞湯啊，瘦肉湯啊，哇！今朝早落雨都落咗一個早上，真係失算啦，今日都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呢個好好洗哦，呢個百潔布。油漬、污漬、鏽漬、瓷片、玻璃啊，生鏽、發黃、發黑佢都可以擦。廣西無花果下。鋼絲球擦唔到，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到吓。有冇用過阿叔？呢個百潔布啊，過嚟妹。坐住，坐呢度。你講嘢啦，你知道我喺邊度嘛？又添情，我都喺神山喎。妹，坐呢度，老細，阿老細坐呢度哈。一陣間先哈，等我埋多一陣先哈。多謝晒啦，多謝晒你甜筒啊，老細。啊，過嚟幫我湊仔啦。檢㗎，街邊嗰度檢㗎。啊。係啊，喺神山啊，冇錯啊，就係喺神山。咁大雨，呢度咪神山市場啊？呢度就係神山喎，老細。你有冇睇到個個都冬遮個？百潔布阿姨，如果唔冬遮嘅話，我應該都賣晒咯。今日真係失算咯。嗱，你睇下我呢個老細，老細又來啦，老細啊！煲雞湯啊，瘦肉湯啊。唉，唔好行過嚟好嘛？坐喺嗰度，唔該你，快啲坐住，爬喺背後哈。翻嚟。你幫我做保姆。冇搞喎，知道嘛？嗱，燒炮仗嘛，怕噶燒炮仗。你快翻佢好似賴屎喎呢個。哦，呢排我都要帶佢出嚟啊，冇辦法。呢排都要帶佢出嚟啊，帶翻增城啦，太冷啦呢排啊，帶翻去算數啦。冇人帶啊，唔自己帶，邊個幫你帶？聽日我休息，我就自己喺屋企同佢啦。冇去啊！吓？幫你切係咪？切嘅要幾多啊？梗係切到噶啦。哎呀，你唔好成日叫我拆先咯，我要呢個我自己一個人喺度睇。你翻去拆，你翻去啦，翻去自己攞翻去啦。你唔好成日催我，係我得閒我就拆，我唔得閒我唔會拆。啊？我呢個哭緊，我唔得閒幫你拆，你自己翻去拆啦。你自己攞翻去拆，我唔得閒同你拆。就係咁多。俾水啊！嗱，你攞翻嚟自己拆啊！你扶穩啊！
點會拆唔到啊？你扶穩個煲，通通都可以拆到。嗱，唔好嘈，唔好嘈。唔係，一陣間我買嘢俾你食，唔好嘈。冇聲咩？冇聲咩？咁大聲都冇聲咩？啊，雨後天晴有冇聽到講話啊？我就係喺神山，唔好嘈。嗱，我買俾個餅你，我買個餅。嗱，我俾個餅你食，唔好嘈，唔好嘈。你要乜嘢？你要乜嘢？你講啊，好冇？嗱，你冇搞我，嗱，人就路個，你翻去拆啦，好嘛？係，比洗潔精就更加好拆，你翻去拆啦，係嘛？唉，我聽到都頭暈啦。你中意放幾多就放幾多，洗潔精好平噶嘛。大哥廚房你撒咗嚟說啊？妹過嚟，妹，冇去。那個是水啊，清水啊，唔係，我俾嘢你食嗱，你要乜嘢？你講。好，我一陣間去。那個是水，很好擦，一陣間先，你等多陣好冇？我唔得閒我都幫你擦咯。嗱，你睇下我帶住呢個我點擦？佢聽話嗰陣時坐喺度，我可以幫你擦冇問題喎。那個5塊錢啊？咁我都要唞唞㗎姨，冇可能話成朝早都咁樣擦。咁我都要唞唞㗎係咪？我係真係擦忙咗一個早上咯喎。唔係，阿姨攞走係咪？佢俾咗錢㗎嘛？佢俾咗錢佢就要攞走嘅。5塊錢就整5塊錢咯，整5個咯。嗰個阿姨俾咗錢佢要攞走，知道冇？我剪咗係咪？沒有1塊錢啊！嗱，唔好去。嗱，唔係，你去邊度？嗱，我睇睇你，係喎，一陣間先吓，你等陣先，我一陣間我買嘢食吓，你等多陣先，我換片片先吓，換片片，嗱，唔係嗰個阿姨佢俾咗錢佢就會攞走噶嘛，知道嘛？佢俾咗錢噶，你冇使追噶，以後天晴你睇下。我呢個蝕本貨，嗰個阿姨攞咗啲嘢，佢就要追翻來。唔係人哋俾咗錢噶，俾咗錢唔可以咁噶。啊，你平時間你就要睇實啲，未俾錢嘅咧你就未俾錢嘅咧你就要攞翻來哈。佢俾咗錢個。你以為啊，佢哭住要追翻嚟啊，陰公，你睇下。唔係，佢俾咗錢噶，一陣間先啦吓。我買嘢你食好冇？由細培訓佢擺攤算數咯，以後天晴係嘛？唔係，你要餅係咪啊？一陣間買哈，一陣間先，一陣間先。冇哭做乜嘢？人哋笑㗎，人哋見到係笑㗎，個個都笑你喎。除褲，嗱，換一條褲先，係喎。嗱，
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未賴啊！啱先嗰個阿姨，佢攞走一條百潔布，佢呢個咧，呢個蝕本貨咧就去追翻嚟喎。佢以為人哋未俾錢就一味咁樣去追喎。嚇？嗱，係啊，今日好冷㗎。你是不是單身？我點知道你係咪單身啊，老細？百潔布阿姨，好好洗，呢個好好擦，快着翻褲。嗰啲係洗碗布，冇喐啊！阿姨笑喎，冇喐喎，冷死你啦！我今日我都唔係單身，日日都冇係單身，翻到嗱，我切咗佢係咪？好，我幫你切埋佢吓，你等等吓，幫我着埋。你翻去要教錢就剪得噶啦。好。幫人哋揾老婆係咪？好。阿羅仔好，呢個攞嚟拆鑊㗎。事實又係幫人哋揾老婆仲好過。呢啲10蚊一條，10蚊雞。好拆，呢個靚姐用過㗎，你問下呢個靚姐啦，好拆個。乜嘢？買5蚊都得，冇話10蚊啊。冇3蚊個，5蚊個。你又冇係單身，你揾聖顏姐做乜 Q？ 好擦嘅，你未用過，問下呢個姨啦。冇喐。嗱，你幫我睇住吓，睇住啲嘢吓。你幫我睇住吓。嗱，我幫你切。就切咁大吓。嗰件風衣嗱，未用過啊！你問下呢個靚姨，呢個靚姨用過噶？10蚊一條，要一條就俾多塊，10蚊雞，10蚊雞，10蚊一條，襟擦又好擦個。係啊，我都講咗我個仔咯，唔係我個仔係你個仔咩？閪佬，咁啊肯定我個仔噶。煲窿啊，煲黑啊，佢都可以擦噶。生鏽啊，發黃嘅、發黑嘅，佢都可以擦個。好用個鋼絲球嚟，咦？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都可以擦到。點個5蚊雞，好擦，你單車嗰啲鏽跡都擦到個。阿羅仔，你係咪喺博羅嗰個啊？羅仔係咪博羅嗰個？我幫你哋拉線嗰陣時，你哋個個又唔夠膽死出聲，我喺度賣貨嗰陣時咧，喺度擺攤嗰陣時咧，我喺度擺攤咧，你哋個個都叫我幫你哋揾夫乸，真係我冇口才啊，我點得來個口才啊？如果口才可以買嘅，我都買啦。百潔布阿姨好洗過呢個百潔布，襟擦又好擦過，鋼絲球擦唔到嘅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到個，係咪啊？開直播嘅羅仔，咁你着個燈牌，你都冇同我着，你仲話掹掹捧我場，你啊真係
幫我點個燈牌啊，係嘛？啊，到你直播嗰陣時，我咪去捧場咯。只要我得閒㗎，我刷到你㗎，我都會去捧場。廣西無花果下山勢無花果。冇搞嗱，要乜嘢？你要餅餅係咪？乜嘢？你飲奶粉嘛？哦，你係四會嘅係咪啊？我以為你係惠州嗰個啊，因為有個惠州嗰個又係嗱。攞下俾佢啦，攞下俾佢啦。哦，好，你要係咪？攞錢去買，幾錢啊？你問下老闆娘幾錢？幫佢問老闆娘，幫佢問個老闆娘幾錢啊？你話？廣西無花果下山勢無花果。你想食係咪嗱？你問佢啦嗱，你幫佢問佢入邊攞錢去，揸住入邊。廣西無花果下山勢無花果。77年嘅啊，77年你話幾多歲啊？廣西無花果。公子哥早晨啊，公子哥。嗱，你去問個老闆娘，你問幾多錢？老闆娘咁樣去買，你話買，你唔俾錢人哋笠啊你喎。早晨啊，公子哥。俾老闆娘啊，俾佢，俾嗰個老闆娘。冷啊，公子哥好冷哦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啦，阿姨，好好洗過呢個百潔布。俾嗰個啊，俾嗰個阿姨啊。你話俾咁啊？增城有冇落雨啊，公子哥？阿姨有冇用過呢個百潔布？好好洗噶，呢個洗碗布，鋼絲球擦唔到噶，呢啲通通都可以擦到噶，碰到啱就買。阿姨，我好少過嚟呢邊個，真係噶，你擦煲窿啊，煲黑啊，發黃發黑嗰啲好好洗，10蚊一條，有乜嘢貴啊？10幾塊啦，有排你擦咯，切埋佢係咪好？你用過噶，你知道噶係咪啊？多謝晒。公子哥，多謝晒你。金擦又好擦個。哎呀，你有10蚊雞10幾塊啊，點會話貴嘅咧吓？多謝晒啊，公子哥，多謝晒你心心啊！哇，俾咗錢老闆娘啦係咪？嗱，呢度10幾塊啦，姨有排你拆落姨，一啲都。我個細蚊仔咁細啊？唔細啊，識行噶啦，啊，差唔多2歲噶啦，捱下又2歲噶啦，你以為啊？百潔布啊，姨買啲百潔布用啊，好好洗哦。笑咩啊，公子哥？在東莞啊，有冇來過呢邊啊？送個人氣棒同埋心心。啊，嗰啲點講咧係嘛？送個人氣棒同埋心心俾我，嗰啲幾多分都唔緊要啦，係咪？佢要有個人氣票，知唔知道啊？唔係話貪你嘅幾分錢，唔係話貪你嘅1蚊幾毫噶，只不過咧佢抖音要個數據啊，你知嘛？唔係話幾多錢嘅問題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有個數據啊，抖音係數據平台啊，個年齡係個數嚟噶嘛，閪佬啊！
幾多歲，咁啊點啊，係咪啊？我以為你睇啱我喎，啊，我以為你及啱我喎。細蚊仔好快大個啊！你都冇睇到我捱到頭髮都白，阿鐘子哥。嗯，係啊，冇錯，係啊。佢數據平台就係要個數據咯，係咪？點讚啊，嗰啲人氣票嗰啲啊，燈牌嗰啲都係個數據咯，冇辦法㗎，係咪？多謝晒你哋嘅支持吓，多謝晒各位。阿姨買啲百潔布啊，買咗無花果就過嚟買百潔布啊，呢個好好擦啊，呢個真係好好擦啊，十分之好擦啊，擦鑊洗煲。